好啊，大家好啊！我今日咧就嚟到個中山神灣，咁啊好多朋友咧就上次咧，因為我片咧佢呢個位仲未拆啊，呢個位未拆，咁你而家方便啲啦。嗱，嗰度咧就係香山新街市，咁你啊行過嚟啦。咁啊喺呢個港龍蛋撻前邊咧有個紅綠燈嘅，咁啊過咗嚟之後咧，紅綠燈之後咧，你行過嚟啊，因為呢個啱拆咗個板咧，咁大家易揾啲噶啦。咁啊對正呢個港龍蛋撻喎。咁咧就可以見到呢個1+1超市係啦，1+1超市同埋呢個富迪咖啡。咁啊而家方便啦，即係你哋揾咧就易揾啦。嗱，咁而家呢度咧對面就係1+1超市，係啦。咁啊分享出去啦，因為咧好多朋友過嚟呢個中山神灣咧，咁啊去完街市或者都中意嚟呢個1+1超市㗎，啊就係咁嘅通知大家啫，大家分享出去，咁咧就係等多啲朋友知道，咁啊可以過嚟呢個神灣逛下啦。好，到呢度為止，拜拜。